蘇永康先生，歡迎你嚟到主播會客室，多謝亦都歡迎你重返呢個舞台。呢個會客室嘅地點就係你台灣演唱會嘅場地啊！踏上去呢一刻，係咪真係感慨良多？行翻入嚟嗰一刻已經係。而你媽咪都絕密地講句啦：邊度跌低，邊度起翻身。佢咁諗法啦，佢咁諗法。咁佢咁諗法好正常嘅，因為我真係呢度停低咗。咁但係我只不過係覺得。嗱，係咪爬翻起身都唔係終極嘅目標，至緊要喺度再起過。因為成個音樂事業咧，可以話喺呢度起咗一個停頓嘅。咁而家我再次喺度起步，咁我覺得係呢個可能我同台灣嘅緣分。回想翻02年嗰陣。扣上個手球，有冇一刻覺得蘇永康玩完啊？唔諗得咁多字，扣上手球嘅時候都驚魂都未定。但係翻到香港之後咧，就會懷疑啦。我究竟有冇玩完咧？會唔會玩完？有幾把聲音話俾我聽，我唔會咯。就係 Paco，你唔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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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咁跟住我自己要問問啦，苦心自問，你甘唔甘心就咁就完先？如果你自己都甘心，咁就真係完。坦白講，我係唔甘心。我好多年前都講嘅娛樂圈似喺個賭台上面，但係如果我唔埋單起身，你唔好我計數字。即係如果我一日仲喺台上面咧，我未必係輸晒。鬥長命嚇，鬥長命。其實你覺唔覺得香港好某程度上好似？即係一次就判你死罪，即係好似阿霆鋒咁啊，都犯過錯，都要好用力去起翻身。嗱，我唔敢講話判你死罪，即係，但係你個標籤貼喺上面會貼得幾耐下啦。咁啊，貼得長與短咧，睇個人嘅做法同埋公司點樣包圍，同埋你個人嘅修為啦。咁我覺得一定會嘅。咁當然呢樣嘢亦都不能去怨恨嘅，因為事實上你真係犯咗錯。唔喜歡輸係你嘅鬥心。其實你都講過你嘅路唔係話好平坦，你係好辛苦打江山翻嚟嘅。咁但係當日嘅唔生性啦，你講得自己係一手摧毀自己嘅事業。係㗎，除一手摧毀之外，其實我覺得。即係試過之後，我最難過嘅事，令到好多人為我擔心。即係你自己有咩事，你衰，你咪自己去衰咯，你咪自己去承受咯，勒戒你咪自己行入去咯。但係外邊嗰啲人錫你嗰啲人，佢哋有幾心痛先得㗎？係嘛？即係切肉不離皮，我媽嚇，即係。好無奈嘅事，即係我媽其實有陣時講嘢都幾好笑㗎。我阿媽話，但係佢唔係怨啊。有陣時我哋兩母子食完飯喺屋企吹下水咁樣講，你知唔知你老豆幾好運㗎？我話咩啊？你老豆即係臨走之前嗰10年得到晒佢所見到嘅嘢，就係佢個仔終於開演唱會，佢個仔終於事業有成。佢個仔買間屋俾佢，佢個仔結婚，跟住佢行咗啦，跟住餘下落嚟咧，嗰一堆嘢咧就我嚟啃。你話你老豆幾好運？OK 喎，黑色幽默嚟嘅，黑色幽默嚟嘅。咁係啦，媽咪啦，我老闆啦，
如果我唔係嗰陣時發生嘅問題咧，我早就喺內地開咗巡迴演唱會添。而家要由頭砌過，你話我嘥幾多人嘅時間，好唔好意思。我琴晚有嚟睇我演唱會個台灣嘅老闆李亞明嚇，我同佢係同事嚟嘅啫，佢要佢喺警察局門口企一日，即係做咗好多同事以外嘅嘢，所以我真係好感激佢。唔使講啦，我啲朋友啦，我成棚朋友啊嚇。在那邊，我想向大家感謝，而且對於我這幾天令大家那麼忙碌，是最深的歉意，對不起。你其實以辣界嚟講，你嘅時間真係好短。係。但係呢咁短嘅時間，你有冇啲咩反思喺入邊？都唔可以忘記就係，我記得嗱，你可能形容為好驚嘅一件事，入到哇又係唔係你嘅地方，入到一個即係雖然佢而家好強調嗱，我而家唔係鎖你嚇，我係希望你去戒甩呢啲唔好嘅習慣啫。始終嗰個都唔係自己地方嘅，陌生嘅地方嚟。咁去到，但係我記得我入到去辣界所，嗰度鐵門閂埋，反為個世界靜晒。因為佢就係俾你喺裏邊，得下你自己過你自己生活得噶啦。你可以做嘢就睇書，好多時間諗嘢添，反為。咁我揀咗幾多哲理嘅書去睇嘅，例如話男女大不同啦，即係點樣學識同另外一半相處啦。好像我們這種實力的人呢，經得起時間的考驗。好像我本人也曾經說試過跌到谷底去了，我還是能爬起來，我還是能再一次紅起來。更何況你都還沒有跌到谷底，還有着跌，對吧？再說我，他馬上在腎上腺素上升，就鼓起勇氣去繼續努力。終於，今天他真的揚眉吐氣了，重臨台灣的舞台了，我很替他開心。我想送一個禮物給孫永康，來，孫永康，希望你不要嫌棄，不盡情意重啊，好了啊，沒有，我沒有那個意思，我絕對不是那個意思。我送這個手銬給你呢，是希望你呢就扣住你的歌迷，扣住他們的心，讓他們永遠對你呢是不離不棄的。今天在台灣再開演唱會是一個很好的一個起步，所以呢，在這兒我衷心的祝福宋永康，希望你繼續努力，繼續保持着這一份精神，也是我張衛健最佩服你的精神，4個字：永不放棄。演唱會上阿張衛健真係嗰段嘅 solo 真係非常之冇得頂，好絕核，衰仔仲用戴住手扣，即係開呢個玩笑嘅。你自己介唔介意舊事重提嘅咧？唔介意，唔介意。喂，咁你真係自己發生過嘅事嚟噶嘛？你點可以去避免去 avoid 唔去提嘅啫？我覺得，即係反為一個好好嘅朋友，佢知道我唔介意呢件事，佢可能會轉一個方式攞嚟做一個玩笑。咁我覺得都幾得意一件事嚟嘅。咁當然啦，第二啲唔係咁熟嘅朋友，我諗佢唔敢開呢個玩笑，係佢先敢嘅，就係咁樣。其實張國健係一個智者嚟嘅，係嚇。佢處理自己嘅生活一塌糊塗，即係例如話佢瞓醒覺，寫對襪擺喺邊啊，個銀包去邊啊，周時都會唔見。但係佢生活上面對朋友佢係非常之細心嘅一個人。大智慧小愚蠢㗎嘛。即係我媽話成日都話張衛健係好好人，因為我媽佢話即係佢知道我媽嗰個人會好無助嘅時候，咁佢打嚟話 Auntie 你想唔想過台灣啊？我陪你過去啊！咁佢係負責去我屋企，逼咗我阿媽過嚟台北，去到酒店攬咗我一下，飲咗杯咖啡，當晚走咗。兄弟都莫過於此啦，真係苦苦可求啊！仲想點先？
還是我與你這種色彩太習慣。最有冤氣嘅咧係老鼠。其實佢自己演唱會都講過，因為我哋成日打埋啲根本唔似係兩個男人會打嘅短信。傳統，因為咧我聽好多即係啲助手與助手之間所講啦。哇！你啦、許志安啦、張衛健呢幾個咧，直頭你哋係咪㗎？你哋啊，你個 friend 好似即係咪轉咗 channel 啊？中途轉咗機咁樣咧？去旅行咧又兩馬佬瞓埋張大床咁點啫？唔係，佢哋用嘔心嚟形容啊。OK， 都幾㗎。咁好朋友都 keep 住嗌安就做老鼠，會覺得好似唔好俾面佢咧。唔嗌佢先覺得唔爽啊！係啊，我懷疑佢驚佢身份證，我想去換名啊！嗱，安仔就唔係好喜歡將想講嘅嘢宣之於口啊，除咗飲醉酒，最講得出口嗰係梁漢文，佢要講佢就講㗎啦。阿勁都講得出口嘅啊！我哋幾個都試過有高潮，亦都有試過，大哥都有試過企喺條街度唞氣都唔啱嗰段時候，只係情況先後嘅情況啫。咁所以大家都好了解大家嘅個狀況，同埋應該 feel 到見到嗰個時候都，因為過來人啊嘛，都 feel 到你當時心理狀況應該點。有冇啲最窩心嘅支持啊？喺嗰段期間有，你哋8月1號開台㗎。7月28。7月28係7月28。03年你哋開咗台之後咧，頭1、2日報導嘅新聞就係我離婚嘅新聞，因為之前我都冇同我所有朋友講，大家都 feel 到有問題，但係唔知道發生咩事嚇。到嗰晚我記得嚟咗我屋企嘅大概有20個人到咧，就係我所謂比較核心嘅朋友。我講一次話俾佢聽，究竟發生緊咩事？其實個用意係我知道你哋擔心，我知道你哋一路都想問，但係唔敢問，不如我話俾你哋聽發生咩事。我講完之後，好啦，大家咧就好講完咯，煮麵嘅煮麵，玩啤牌玩啤牌，打機就打機。其實大家想令個氣氛緩和，OK， 大家合力咁去做呢件事，我記得係。咁我覺得，我嗰一刻我覺得，我今日嗌嚟呢班人冇嗌錯，佢哋真係好錫我。其實我都建議大家即係生活上面有唔同嘅憂慮嘅情況之下，趕快去面對佢，唔好逃避，呢個係最有效解決。即係呢幾年我係做多咗啲善事，係事實上真嘅，因為我只不過嘅睇法係唔係想因為呢啲嘢而漂白，與其錢都係要用，我唔係一個孤寒會度住自己有幾多錢，跟住望住存款高漲就好開心嘅人。我覺得啲錢係要用，內地細路仔冇錢讀書，咁不如開間學校俾佢哋。我覺得睇完嗰間學校嗰個快感會大過望住嗰堆衫咯。我記得男子組係我啱啱嗰輪開始情緒好嘅，就係覺得個天好靚，個天好藍，就係成日日日都去做運動嘅時候咧，我覺得自己個樣係立立令，係立立令，唔係油立立嗰啲，唔係油立立，係立立令，唔係因為瘦咗身材 fit 咗，係因為個人個感覺係立立令㗎。嗰陣時我啲朋友開始會 feel 到，咁我老闆都 feel 到，咁係咯，大家一路行翻嚟，咁咪行翻上嚟呢邊。蘇永康呢幾年，喂，做啲咩？有啲咩？即係撈緊啲乜啦？即係不斷掃貨，但係又揸個好貴嘅車。究竟究竟係咪入不敷支，還是係做俾啲傳媒睇嘅咧？大家可能就問。咁遊行我哋而家有個叫大中華市場，亦都因為有你哋貴台嘅支持，即係有陣時我喺內地做嘢，你都見到咁樣。04到05、06，我拍咗120幾集嘅電視劇。好幸運地，我喺12年前發展咗國語市場。我係喺
香港歌手裏邊算係放得多時間喺國語市場上面。呢件嘢竟然咧係到我正所謂出咗事之後，我先發現原來自己唔覺意存咗好多利息喺裏邊。即係有幾首比較大家都熟啲嘅歌曲，咁喺內地咧就有好多嘅演出。咁其實最主要呢幾年嚟咧係靠喺內地嘅演出啦，同埋拍電視嘅。咁收入尚算唔錯嘅 ，OK。我成日覺得，即係做藝人，我好明白個遊戲規則啊！你去諗住改變嘅傳媒嘅態度係唔合理嘅。其實你不如即係睇開啲啦。咁你覺得係工作嘅一部分就得啦。但係我唔喜歡影響到我家人。就係頭先嗰段日子啦，即係企喺條街度唞氣都唔啱嗰段日子。咁我記得有段報道就咁嘅，咁影咗我同我媽去赤柱食飯，好簡單一個家庭聚會嘅啫。咁當然飯裏邊嘅過程佢冇如實報導啦。咁之後咧影咗我哋走，咁我媽就拎住個外賣，咁喺度撩緊牙，咁我就講緊電話，咁佢就話：咁你咁趕食嚟做咩啫？同阿媽又要阿媽拎外賣，又趕住撩牙，咁不如唔好食啦。咁又跟到我哋翻屋企，咁又即係當其時我阿媽就住喺舊屋，其實我哋搬出咗㗎啦已經。咁佢就話我死霸住同前妻一齊擁有個愛巢咁啦嚇，咁但係我阿媽咧就唔覺意睇到。嗱，嗰啲 auntie 我唔係話你哋啊，即係如果見到呢啲嘢就唔該唔好打俾我阿媽，因為會影響到我媽情緒嚇。咁之後我發現嗰個幾兩個月我阿媽唔想出街，我就好挫敗，好挫敗。點解我發生嘅事要影響到我阿媽唔想出街？甚至我阿媽嗰段時候突然間用多咗錢。係去搭的士，我唔可以搭巴士或者小巴㗎，佢開始又掠，我好唔開心。點解要咁樣？點解要咁樣？有咩事你咪嚟我度咯，唔好搞我屋企人。即係呢一段嘢係令到我好唔開心。阻挡任何能傷害你的人，就算被冷落，就算犯錯，我都不走。好像寂寞無悔無求，我願為你放棄所有男人不該讓女人入淚，至少我盡力而為，我夢想。男人不該讓女人流淚，你識唱啊？但係做唔做到咧？做唔到啊！做唔到。其實即係犯咗錯啊嘛，即係犯咗個錯，咁令到人哋擔心，已經係唔好啦。咁喺擔心過程都不免會流淚啦。咁點已經完全盤失敗。外間一直覺得咧，你嘅婚姻破裂同辣界係掛鈎嘅，係咪真嘅？唔係，唔係。其實喺之前已經出現咗問題。嗱，唔可以否認，因為我哋認識得唔夠深，認識得真係唔夠深。咁之前已經有問題，即係如果唔係因為辣界呢件事，可能早一年離咗婚添。不過，即係雖然我離咗婚，我仲要喺度多謝我前妻，即係嗰年，就因為嗰年我哋撐多咗一年添，咁大家有努力過，真係有努力過，咁但係始終係失敗嘅，呢樣嘢都好無奈。問題出於咩咧？始終都係相處上嘅問題嚟，唔可以睇少一個唔同國家嘅人嚟到香港生活，嚇放低晒個所有嚟到呢度，佢可能真係唔係可能係直情係融入唔到個社會嘅時間，就可能有呢個問題出現嚇。雙方大家極力去營救，咁但係都始終失敗咗。會唔會因為上一段婚姻令你怕黑嚟嘅？怕黑，係啊，怕黑，見到鬼㗎嘛？怕黑，真係怕黑。但係而家係咪好保護呢個女朋友？即係保護低調，唔好俾人見到。
咁首先佢係行外人先啦，首先係行外人，咁順其自然啦。即係我又唔會特登，即係因為請大家理解咧，即係當一個男人有一段感情係由開花結果嗰日，全世界知道照離婚呢個開記者會嘅時間啊！請大家理解我嘅情況。但係你拍咗幾耐同佢？犀利嘅，都2年㗎啦。哦，喂，犀唔犀利？ OK 喎，哇！但係你之前都同好多人傳過㗎嘛？傳啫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嗱，即係唔少得阿張柏芝㗎啦。係即係張柏芝，我哋知佢係你阿妹啦，即係認咗佢阿妹啊。嗯咁但係外界都會有個疑問，係咪蘇永康追唔到張柏芝，所以認佢做阿妹咧？做咩事要追佢啫？係咪？由頭到尾都係因為由星願開始發展嘅情義嚟嘅。咁之後有佢一段時間同阿仔分開咗啦。咁嗰段時間，咁我有阿仔嘅朋友，咁我聽到佢聽佢呻下咁咯。呻下，我都知你呻翻埋去㗎啦。你有仔遲早㗎啦。係啦。有冇諗過或者幻想一刻啊？都可能有機會啦。嗱，我呢樣嘢諗得好清楚，因為由細到大咧，我身邊好多美女朋友，有邊啲坐埋嚟，我一早就知呢啲係 friend 嚟。係嚇，同埋因為你生得樣衰嘛，即係冇乜攻擊性啊，即係人家就會覺得放低咗呢個戒心喺度咁樣。我不如講啊，爆個秘密你聽啊！喂，好啊！我係爆啊，咬我食啦！嗱，有一日咧，我哋好少好早開電話嘅，10點零鐘我就唔知做咩事開咗電話啦。咁咧，咁啊張柏芝打俾我，喂，你有冇啊仔電話？我梗有啦。喂，同我打電話話俾佢聽啊，北京好凍啊，我哋上長城啊，凍到抽筋啊！我話你冇個電話嘅咩？佢冇啊，你同我打電話話俾佢聽啦，費事佢冷親我，收電話吸線。好，你叫我做，我照做啊。跟住我咪打電話俾阿仔，唔知你個衰仔做咩時候咁早開電話？喂，啲阿公，喂，我妹叫你帶多件衫上長城，邊個你妹啊？張柏芝啊？你知謝霆鋒啊？嗰啲嚟㗎嘛？四哥啲血啊，始終係咪先？嗰啲咁，我心諗收咗錢，你擺我上台。嗱，呢件事我上2-3個星期先話俾阿拉姑聽。即係其實係咁樣嘅一件事嚟。咁即係大家中間係，我諗中間人啦。我呢度起咗個咁樣嘅作用，跟住大家咪翻查下資料圖片，咪見到兩個喺長城，咪兩個翹住行咁樣咯。因為跟住我就喺長城，唔係即係我就去北京。哎呀，係啊，我正見證住，咦佢啲眉來眼去好似係啊，同埋甜絲絲咁樣講嘅，柏芝又唔係真啦，黃烈咧。都係朋友嚟嘅啫。最近我走去買衫又話係啊，認到你啊！我唔知啊，Y 帶我去啊，Y 話喂雲舒話留間樓上鋪幾好喎，咁上到咦你開㗎原來，咁落嚟已經就咁啱得咁叫記者，咁後尾佢仲打電話俾我，喂唔好意思，我真係唔知道有記者喺樓下啫。咁劉巧音啊？劉巧音因為我去接佢，去玩，即係大家一齊去卡拉 OK 玩咁樣，佢好似阿仔 band 房夾完 band，咁嗰度係。咩 I 啊嘛，樓下啊嘛，咁我諗都唔知凍咗喺度，咁有架車喺度。喂，咁即係其實如果係咁講法，你都真係等咗唔少喎。好奇怪嘅，我喺02年之前咧，我冇乜花邊新聞嘅，我行過街蘭桂坊咧，啲記者朋友見到都唔一定會舉機拍嘅喎，除非好冇料啦嗰日嚇。02年之後咧，我做乜嘢人都拍嘅喎，到而家都係嘅，就係咁嘅樣。即係同埋你即係離咗婚之後，大家覺得你哇。蘇永康好似好餓喎，好需要一個女性嘅朋友。咁好難怪人哋客觀有咁嘅諗法嘅。咁我嗰陣時老實講，都唔係話唔想，不過就未遇到真正有一個覺得可以真係可以發展，直至到2年前咁樣。尋晚離開呢度場館，翻嚟阿輝同我講。定咗咯喎，明年香港嚟，明年復節嚇，咁所以我覺得咁啱得做呢度起步，咁又禮禮幾好喎，呢條路真係奮發嘅起步唔錯。企翻上舞台嗰日，我覺得一定要多謝佢，翻得上嚟舞台，除咗佢，仲有邊個幫得到我咧？一定要多謝佢。